個小籠包嘅嚟咗辣，味道點唔知，最尾個餐廳其實舒服，啲湯汁又唔會話熱到辣晒嘴咁樣，聽日都仲驚。咧就坐巴士翻去蓮塘口岸啦，咁幾好喎，攞23蚊一斤，同埋魚好多都有賣。呢度仲有蠔添，呢個係白汕頭啊，風味啊，哇！全部喺度圍住啊，係呢邊多汕頭肉啊。觀眾大家好，而家朝頭早差唔多10點啦，我所在位置深圳蓮塘，大家都睇到㗎啦嚇。咁講下我計劃先，我今日會留喺深圳呢邊，咁行下食下咁啦。我聽日會去香港行下嘅，不過話説咧，因為考慮到嗰幾日啊，去澳門啦，咁即係夫人啊同阿女兒就不來啦嚇。然後咧我就將架車停咗喺呢度，咁酒店我已經 book 咗㗎啦。原來咧即係我哋叫做唔喺呢度住戶啊，所以咧係要停落負3樓嘅，咁都有一停都算好㗎啦嚇。叫佢睇下，咁我落咗負3樓，跟住上嚟啊嚇，上到商場嗰度咧，未開門啊個商場，唉幾甩質啊！不過最尾咧就上到之後咧，仲撞到觀眾添。啲人都話咧蓮塘口岸啊會有更多香港人過嚟使錢啊吃喝玩樂嘅，次咁大把，當時都係好急㗎望望就走嗰種㗎啦，因為過關啊嘛。咁今日咧就行下呢邊，就係呢度啦。先頭我行過一次，先頭我就喺呢個商場出嚟，裏邊都幾多嘢行嘅，不過而家未旺住，行下先。咁前邊應該就係地鐵站同埋口岸咯。咁會唔會先行呢個商場先，再坐地鐵去第度咧？我係完全唔知嘅嚇。呢度裏邊有超市啦、眼鏡鋪啦，上邊係有好多屋啦。咁同埋睇見應該繼續，如果行嘅話，應該前邊冇得行嘅咯喎。咁究竟佢哋去邊度買餸？呢啲叫蘭亭國際摩。呢個係最近口岸嘅一個停車場。去香港嘅話咧，停呢個停車場要停15蚊第一個鐘，跟住慢慢冧上去，停到60蚊一日都唔平㗎。入邊仲有 food court 添喎，佢寫嘅。同埋好多人去香港旅行啊，呢啲就內地遊客嚟㗎啦。咁蓮塘口岸，我覺得係會過咗關之後咧，係會快過喺深圳灣去到香港嘅什麼上水啊嗰啲嘢，應該係幾大喎商場，又有甜品食啦，又有眼鏡鋪啦，漢堡王、麥當勞，上邊仲有飲茶㗎，我唔飲茶啦。椰子雞，仲有茶餐廳添，同埋水餃啊！呢邊就好多人啊，來來往往啊。咁我睇得出有啲係遊客，有啲香港人成日消費嘅。不過右邊呢都要睇怕都係遊客嘅，香港人冇理由揸埋個篋上下，都未必㗎喎。可能佢哋會上嚟呢度購物。不過呢啲應該唔係香港人。如果你喺度行下嘅話，商場嘢我未必會食啊。我可能會坐地鐵。前邊呢度就口岸嚟㗎啦，行下先啦。嗰度口岸商場。咁會唔會我入咗商場就一定要過香港嘅咧？呢度已經寫住蓮塘口岸㗎咯喎，會唔會㗎？行下先啦。點咧就入口岸嘅，咁唔拍攝啦。喺前邊話你睇咁樣我行翻外邊呢度兜下先。過咗嗰兩位警察先生，繼續行下呢邊。呢邊又係有商場，呢邊真係好多商場。以前咧聽話蓮塘口岸好旺㗎，咁自己嚟過一次，當時好早啊，唔覺多人啦。而家就覺多人，嗰度有商場，仲會塞車添。社會車輛、的士、大巴、社會停車場，即係前邊仲會有停車場嘅。
原來咁啊，同以往一樣啊！深圳呢邊咧，啲人啊揸車確實真係好急嘅，無論係電雞啦，同埋4個轆一樣係咁嘅。就所以咧，即係尤其見到我哋啲外地牌嚟到咧，唔好講恰我啦嚇。其實咧，我哋喺廣州磨練過咧，就真係cut線嗰啲都冇問題嘅，但係咧就熟路啊，唔夠佢哋熟咯。入咗嚟呢個區域，終於見到啦！前邊唔係廣州菜，係街市啊，同埋呢個荔苑啊。至於呢個椰子雞就應該未開門啦。如果同老婆嚟嘅話，可能會試下呢啲，不過佢未必肯食嘅。即係商場呢啲咧，呢邊感覺上就冇咁多人，因為過咗個閘口，同埋呢度有巴士站都幾多人等巴士。另外仲有超級多電雞，都有個街市嘅。不過我想睇下有冇雲吞麵食下咁啫嘛。隔離呢度係酒樓，即係飲茶啊，飲茶唔飲啊。上2樓88折，行下呢度先。香蓮街市，呢度賣肉啊，賣啲小食嘅，仲有賣蟹嘅。呢度啊，未開工。左邊啊超市，咁啊繼續往前行，嗰度寫住通往香港蓮塘口岸喎，再行口岸得唔得㗎？行下先咧，大不了過去嘅係嘛？都係賣乳鴿，再行就咁啊，咁樣嘅喎，有啲餓啊，行過呢度食個小籠包啦，啲價格都幾驚人。咁我已經點咗餐上海小籠包呢個啊，蟹黃包36蚊一籠嘅，大包58蚊一個。生煎包22蚊一籠啊，似呢個仲誇張。撈麵啊78啊，諗住個淨麵，哇淨麵仲恐怖，20幾銀一個淨麵，你有冇食過淨麵20幾銀嘅？哇！就算飲品都個茅根竹隻水最平係6蚊咯。嗱佢哋呢度咧，即係啲嘢食就點唔知都等咗幾耐啊，但係好處咧就係佢會有數碼點單啦，亦都會有紙質嘅餐牌嘅。咧商場隔離嗰度咧，我未行啊，即係超市啊，雖然唔係好大，不過咧裏邊都係講廣東話㗎。呢度店員咧都識講廣東話，不過咧就唔係識聽廣東話，不過咧就唔講嘅。再睇下有咩食，小籠包外帶，我冇點咗小籠包外帶咧。牛丸米28蚊。青菜素麵呢個恐怖喎！我啱先諗住叫個麵叫個小籠包，我28蚊黐啊！呢個離譜啲嘅。哇！應該蟹又幾靚咧，就煎餃6就18蚊咯，韭菜餃28蚊。我小籠包嘅嚟咗辣，味道點唔知，最尾餐廳其實幾企理嘅，台面咁啊茶水啊，呢啲醋啊各樣都齊，有碗啊幾乾淨㗎。即使係呢種一次性咧都係包住嘅，咁收咁貴。只喎上邊仲會有好多套餐，王者歸來366，佢係寫蚊㗎，好有趣嘅。佢唔會寫元嘅，就翻香港客人啊嘛，梗係啱啊咁樣。跟住啲餐係醉蝦、撈飯、蟹黃包、蟹黃春卷，再加潮汕牛筋丸，冇主食啊，有主食有飯。小籠包先，因為其實咧最主要肚餓，我係想食嗰啲雲吞麵嗰啲嘢，揾唔到，又幾靚喎！佢哋標榜現包㗎喎，呢啲平時同老婆嚟啊實唔食㗎啦，我嚟自己一個人嚟試下啦。仲有咧呢杯咧係茶嚟㗎，唔係可樂嚟㗎。我薑絲佢都切得好幼，粗嚟嘅呢個應該係，同埋做個碗咯，咁你可以等到個碗度慢慢攤。咬皮有少黐，但係就係一啲都唔會話爆開嘅，質素都幾高嘅。其實一直都知道，完全唔係平時我哋早餐經過3蚊一袋嗰啲嘢，而家都買唔到3蚊袋嘅喎，佢都幾舒服。啲湯汁又唔會話熱到辣晒嘴咁樣，聽日都仲記得。但係始終小籠包唔同牛肉包，嗰啲醬汁係偏甜，因為佢上海嗰邊可能係咁。呢幾度嘅真嘅，成個功夫就喺個皮度嘅啫。我認為裏邊嗰個肉亦都唔係嗰種攬埋一住咁樣，同埋有啲蔬菜嘅葱啊。深圳一個咁多香港人消費嘅地方，咁嘅價錢
算佢咁，算係咁啦嚇。要慢慢食定係咬咗上邊度咁樣都食完啦。啊，確實咧，佢哋呢啲包咧係會偏甜嘅，甜口嘅。不過據我所知應該係要咁嘅喎，都幾好。我雖然係真係好貴，不過咧就算翻到我廣州頂級嗰幾間咧，就唔好講鼎泰豐啊，唔係嗰啲啊。嗰個老班長咧，其實都廿幾蚊㗎都要，但係就好似再多啲，但係好似冇做得咁細，地方都幾企理嚇，但係就人氣唔算太旺咯嚇，可能都係價錢比較貴。好似呢杯茶咧都係薑茶嚟嘅，仲要咧係我即使未點單咧，佢呢啲都嚟嘅。即使我冇食蟹包咧，都係薑茶嚟嘅，唔會太孤寒啦，幾好。就係貴咗啲，牛肉丸賣50蚊一包，88蚊兩包。哦，嚟行下個超市，行下咧，隔離仲有剪頭髮喎。行下超市啊，不過唔係好大嘅超市嚇，賣水果最居多嘅。因為我估豬肉你好難喺度打過關嘅，水果應該得㗎。有冇觀眾知道咧嚇？水果只要唔係太多，應該帶得到過關。哦，然後8蚊8，生菜8蚊，係咁嘅啲柑啊，10蚊一斤。蘋果啊，唔係炒蘋果啊，6蚊一斤。我睇過裏邊啲菜價，白蘿蔔接近3蚊一斤，你可以買5蚊3斤，5蚊你一定要買3斤。哦，真係貴啊！最平我見唔到邊樣係平㗎，咁當然啦，呢個前提攞嚟同西朗市場比，咁樣又確實唔係好公道嘅。仲有呢個唔知有冇觀眾上去飲茶食過啦嚇，就喺呢度行上去喺呢棟大樓嘅。咁你有時候會唔會係翻香港前啊，肚餓食埋少少先翻去啦？嗱，佢寫住1999年啊創立於。要乜有乜店嗰碌隻，好多嗰啲廣東話嘅字啊！香港人嚟呢度使錢，嚟深圳使錢，深圳人就學識咗廣東話，其實一路都識嘅，唔怕同大家講啦。咁同埋咧，因為我哋廣州同埋香港係堅持住，同埋咧啱新上任嗰個市長啊阿孫市長，廣州市長咧都覺得係要弘揚粵語啊，開會講嗰種啊，好勁啊！仲有逢記大排檔廣州菜喎。羊排、煎釀三寶、豆腐，算唔算廣州菜？其實廣州菜係乜都有嘅。價錢係生蠔78，黃鱔78，燒鵝68，咁都唔算好駭人聽聞啦。首先服侍香港人個胃，梗係要收貴少少㗎啦，正常嘅，同埋深圳嘅。42蚊一例，行就香港嘅喎，唔得嘅喎，我唔行得嘅喎，咁我要坐巴士啦。我會國威路嗰邊行下嘅，因為我個車咧停咗喺度，咁啊前邊個商業城咧，我會晏少少先行，我落車嗰陣再行，因為巴士站就喺呢度嘅啫。我啱先查過啦嚇，好快啊！即使我願意行落去咧，同坐巴士差唔多時間，咁而家10零分鐘就到㗎啦，非常方便，仲有好多車，你坐地鐵又得。你坐巴士又得，咁我決定係坐巴士去呢度，成個巴士站喺齊度。咁㗎，佢都係同廣州一樣分咗2個站㗎。咁後邊嗰度係1號站、2號站應該前邊嘅。我坐呢個57又埋緊站咯喎。咁都係喺度等翻啦，呢個位應該就得㗎啦。的士啊嘛，同埋哇真係好鬼多電雞啊！深圳係仲離譜過廣州，因為深圳呢度再闊啲啊，佢會再開得急啲啊，同埋之後送外賣啊，唔係送快遞嗰啲上埋，其實廣州會好少嘅，因為廣州啲路渣就喺呢度啦，上呢個。因為咧我有羊城通咧，其實直接嘟就得㗎啦。57坐到去蓮塘街道啦，深圳坐巴士好似我都未坐過，話啲司機都開得幾瘋狂。廣州嗰啲咧，佢規定咗唔開得咁快嘅，所以咧我感覺係快好多，同埋都會有人行路㗎吧？原來一樣有人行路嘅喎，我仲以為呢條路行唔得添，踩單車應該都得㗎噃。
咁啊隔離應該就係過香港嗰個方向㗎啦，同埋車上邊都幾多人㗎，一樣係可以用到嶺南通、羊城通，收咗我2蚊，幾方便咧。不過咧，深圳啲巴士司機都係唔讓嘅，你睇下嗱呢個啊，再過少少就交錢㗎啦去。廣州咧就睇情況啦嚇，但係冇咁瘋狂㗎咯。另外天氣方面咧，今日好轉咗少少啦，因為已經係降咗溫啦。早幾日咧好熱啊，冇風吹啊，散唔到啊。咧揸車經過東莞嘅時候咧，大家如果有坐永島巴士上廣州，應該都係會廣深沿嗰高速見到嘅，都係好多煙通嗰度咧，天氣好差。嚟到深圳會好啲咯，起碼見到個天已經慢慢有少少藍少少，咁但係極遠處都係灰嘅咯。如果先行路嘅話，係會覺得都係呢邊行路都好攞命㗎喎，但係就唔係嗰種話車來車往啊，好瘋狂啊嗰種感覺嘅，還好啦。終於落車啦，坐咗嗰10分鐘，佢司機開始咁喎呢邊啦，一腳深踩落去，跟住成架車一定要扶住，如果唔係就會冚崩個鼻，跟住咧前邊有部電雞出現，成架車剎停，一定要扶住，又唔會冚崩個鼻。唉，呢區幾旺喎，同埋好多市場都有人買嘢喎，同埋仲有見到啲巴士先頭都見到啊，佢係接駁巴士嚟，應該係有大酒樓啦，嗰度啊飲茶。呢度似乎冇先頭嗰邊咁貴喎。餃子不單如此計，仲有腸粉啦，紅麗村腸粉好似係深圳嘅牌子嚟嘅。不過呢啲就冇乜人啦，羊肉粉食腸粉就多人啦。就算呢個時間段16蚊可以啊，我覺得台客就唔好意思啊。對面咁樣遮住嗰個雞多人啊，過去對面睇下。同埋呢度有個叫下坳村啊，係重慶粉，跟住上邊係168連鎖酒店，即係呢邊都仲有酒店嘅，同埋聚香園海鮮茶樓，好多茶樓喎。少少西華路嘅感覺，但係又冇咁多小食嗰種咁啦嚇。呢邊係賣雞嘅。果園雞同埋仲有成隻燒豬擺住喺度，燒肉喂唔貴喎，23蚊1斤。嗰啲唔係乳豬嚟，同埋喺後邊品鑑緊嗰個叉燒啊，要邊條喎？可能係可以真空啊，你帶翻落香港咯。呢個都幾靚，排文昌雞專賣店。至於呢度就市場嚟㗎，行入去，因為好多都係明碼實價㗎嚇。即係寫住價錢就好啦。呢個賣雞嘅，呢個係肯定係煮熟咗先俾翻佢噶啦。呢個係叉燒45，木炭現烤排骨55。嚟呢邊咧就坐巴士翻去蓮塘口岸啦。咁幾好喎！哦，蓮塘街市咁樣搶客啊！我以為咧呢個接人去嗰啲牙科啊，唔係咯，好明顯。係翻去蓮塘口岸啊，即係錢都唔使俾啊！搶客真係不得了啊！為咗令啲香港人過嚟使錢，哇！啱啱蒸好嗰啲雞都幾好喎，幾香喎。係啲菜販都係用熟練的粵語啊嚇，銀紙係最好教人嘅，係咪？生意就係客仔就永遠都係大晒嘅，教你講廣東話啦。其實佢哋都識講嘅，幾企理啊！不過呢邊冇價錢咯。後邊係有活雞嘅，見到啦。咁唔算話好企理、好乾淨，一滴水都冇嗰種。但係啲貨都擺得幾齊全，但係就入到嚟就冇明碼實價啦。咁要問咯，係要問咯。都多人嘅賣豬肉啊，咁唔算話好闊落，但係品種都幾齊。剩多啲餸菜翻去都啱嘅。哇！呢度直頭寫埋添啊，
香港同胞光臨歡迎啊！要幾犀利？呢邊啊賣魚啊，魚應該唔可以帶過關吧？咁同埋嗱呢度好啊，就係咧廣州有啲都好壞嘅，就係咧用翻紅色嗰啲燈啊，好紅嗰種咧，呢度係冇嘅，即係都係紅燈，但係唔係紅到好紅嗰種咯。咁啊老細應該下邊就幫啊靚女灼熟翻啲肉佢咯，有賣乾貨嘅添。雖然地方唔係好大，但係好旺場啊！料呢啲就絕對冇問題啦，可以帶翻去啊！茶葉都買埋添。帶埋團嚟添啊，真係犀利喎！都有手提電話維修嘅，咁啊呢啲辣嘅就難啲啦，係咪？行下呢邊啦，對面見到有個好多人排隊，究竟佢哋喺度做乜嘢咧？過馬路先。先頭呢個叫心照肉菜街市，樓上就係酒店咯。哦，呢邊係買緊牛肉啊，現切牛肉啊，牛雜嗰啲咁應該會灼埋啩，我估嘅咋。隔離呢度係牛肉丸、魚腐幾齊全喎，好多嘢都有喎，而且明碼實價好啊。我知咩事啊？城管嚟啦，城管嚟咧，咁佢哋就要走噶啦。咁但係呢邊就繼續喺度賣緊咯。同埋呢個滷水好香啊！福旺來澄海獅頭河呢一檔有少少咧，我喺汕頭嗰個話好好食嗰間咧，聞到嗰種味咯。有粽7蚊一隻。呢度仲有油甘汁啊！喂，好鬼旺啊！呢條街。南油甘汁現炸現賣。仲有豉油雞啦，五指毛肚雞咧，五指毛肚雞幾好食嘅，66蚊一隻咋。呢度仲有綠豆餅，同埋後邊火鍋店，幾旺啊！粥肉都有添喎，係。仲有大金蠔，台山大金蠔啊，218蚊應該係一斤啩。又或者買一盒翻去食又得喎，有好多係灼好晒嘅羊排，或者嗱雞嗰啲盒盒包得好企理嘅，幾旺喎呢一區真係。仲有新鮮黃牛肉嘅現切嘅，但係牛肉你灼熟咗唔好食嘅喎，唔知啊。真係一個街市啊！呢度變成。呢度仲有入去添啊！呢一檔係賣豆腐嘅，全部都係豆腐啊、豆漿，全部都係啊！往時行呢度仲有個集市喎，喂又係咪咧？應該唔係嘅，呢度唔係嘅，就門口呢幾檔啦，怪唔得城管管得咁嚴啦，因為佢呢啲係唔合法擺賣嘅。嗰啲廣東話好正啊！深圳人係識講嘅，佢都嗰啲必係呢幾年先學嘅。哇！呢度有少少似沙縣市場咁嘅感覺，因為我真係事前係唔知嘅，我都係跟住人潮行嘅啫。呢度賣咩啊？賣蘋果。各位觀眾啊，你睇啲蘋果靚唔靚咧？好似老細呢個咁樣開咗佢。有點嘅溏心，我哋會叫做咁。第二個咧，睇你中意食爽定係食粉咯。通常大多數人都係食爽㗎。咁你要問下老細，仲係爽定粉？咁佢又唔會話特登呃你嘅，佢梗鋪佢唔呃你嘅。咁話哎呀，呢邊啲爽邊啲粉，佢會話俾你聽嘅嚇。邊係賣緊生蠔一袋袋添嗱。如果今日翻廣州，我就買一袋嗰啲嘅。係啊，即係如果而家就揸車啦，我會買一袋嘅。有好多貝類係好多蟹啦、螺啦，仲有呢種大嘅，我唔識講叫咩海螺啩。又或者哇，後邊啲大扇貝幾大隻，開咗口嘅，冰嘅佢唔係生嘅。至於呢邊咧，荷蘭豆8蚊合理喎，粟米10蚊3條合理喎。後邊嗰個我睇唔到咩菜啊。仲有大蒜合理喎，呢度仲有湛江雞有蛋嘅，啲拜神都得喎，可能好多蠔喎，同埋豬肉，係
喺呢度咧，廣東話含量係好高嘅，甚至高過我哋翻到去天河嗰啲啊，大鵝賣啊，啲滷水啊，幾大隻，38蚊一斤，仲有煎肉餅添，呢煎好咗順德風味，仲可以試食添。嗰個煎釀尖椒靚喎，茄子都唔錯。佢係呢種打橫切嘅，仲有五指毛肚賣，蒜頭呢度買咗就唔使翻香港買啦嚇。鄉下走地雞108隻，咁如果佢靚其實都可以嘅，咁大隻應該都靚嘅，真係啊，我唔係講反話，真係好佩服啊！我冇本事，因為我都會有呢一日嘅啫，係咪？我真係冇咁叻。燒肉23蚊一斤，同埋魚好多都有賣。呢度仲有蠔添，呢個係150蚊一斤。150蚊又一般咯。係奀啲。花生賣喎，都可以啊，價錢我睇唔到，佢遮住咗。通常我哋翻到去就10蚊斤咯，西朗市場啊嚇，我講緊嘅。多人啊，多人過嗰陣疫情嘅鯊魚市場啊，真係嘅。賣菜全部都係明碼實價㗎。橋頭啊5蚊一斤啊，菜心5蚊一斤啊，都唔平啊。但係就明碼實價好咯。豌豆唔算好肥啊，7蚊一斤，合理啊。嗱，蘿蔔啊，哇，3蚊一斤。係蘿蔔貴啲咧，其他都還可以啦。啲蠔一定係平過廣州西朗市場㗎啦。雖然西朗市場都多，因為佢呢度都比較多啊，仲有士多啤梨10蚊一盒，還可以啦。同埋幾大粒嘅都。呢邊咧水果係好平嘅，廣州咧會相對貴少少嘅水果，唔知咪俾人壟斷咗啊？啲時候啲士多啤梨咁，都唔知點解嘅。但係你話蘿蔔啊嗰啲咧就一半都唔止啊！呢度係賣緊咩啊？呢度係一條條獅頭鵝嗰條頸啊、汕頭啊、風味啊，哇！全部喺度圍住啊！係呢邊多汕頭人啊，一檔咁幾企理喎，唔會話亂七八糟。同埋先頭都見到係有工作人員喺度巡查管理嘅，唔係話自己中意點就點，仲有腰果添。或者一包包嘅汕頭特產牛丸啦，係真係幾旺喎呢度，可以值得再嚟啊！下次同老婆嚟嚇，因為福田嗰個果批上邊咧，其實主要係批發多嘅，呢邊咧就一定係零售啊為主㗎啦，豬腳飯添。咁啊餐廳方面咧都係以外省嘅美食居多㗎啦嚇。同埋呢度啲士多啤梨平過廣州，同埋水果都係好多水果都係平過廣州。即使廣州已經係好平，如果咧嗰啲字咧全部變成係繁體字咧，你就可以呃得到人話呢度係香港嘅。嗱賣啊妹妹係講廣東話嘅。牛頭肉，哇牛頭肉都有賣。荷葉雞58蚊，仲要寫住嗰個繁體字嗰個隻。市場喎呢度真係，左前方又有一個，咁啊基本上係咁啦，我唔行啦嚇，我過翻去停車場嗰邊啦，有好多蕉嘛，食多啲蕉好嘅，係啊，要經由呢度出翻去，咁我行埋佢啦。呢邊嘅市場就冇先頭嗰度咁骨子。但係咧，地下就會再乾淨啲，啲檔口就冇先頭擺得咁企理，冇咁高嗰啲人氣喺度叫賣，但係都有。都差唔多1個鐘頭啦嚇，講下先頭嗰個餐廳，即係嗰個小籠包啊。如果佢係落好多味精嘅，其實而家係會有反應㗎啦。暫時未有啊，咁其實都可以啊。佢係即係我唔係嫌人哋貴，我唔係唔中意人哋收得貴，而係你收貴咗，你係要俾翻該有嘅嘢出嚟，係嘛？至少先頭嗰度係有嘅，係啊，佢唔會
收咗啲咁嘅錢就俾啲行貨你啊，呃你咧做一次生意，睇知你遊客嚟㗎啦，又唔會喎，係嘛？幾好幾好。講到好似賣廣咁，好明顯大家知道冇可能㗎。繼續行下先啦，哎呀，先頭嘅市場裏邊嗰啲粵語比例、廣東話比例仲高過翻去廣州嘅市場，仲有呢個豉油雞喎。因為廣州嗰幾間都執咗啦，其實我食過都可以嘅，貴啲啦。但係其實可以嘅，幾奇離。面仲有粥肉啊，哇，烤魚呢啲唔啱我哋啲觀眾食㗎啦。仲有中移動呢個白味雞，以前廣州仲有嘅，而家冇咗咯。豬腳飯，但係始終咧行咁耐咧係唔會見到有一個雲吞麵嘅。OK， 呢個巴士站咧就係翻去蓮塘口岸㗎啦。咁對面都係會有小巴翻去嘅。咁我打算坐地鐵，又或者再行先。咁呢度翻去口岸應該係好快，無論係坐地鐵啦，又或者係免費接駁巴士啦。不過免費接駁巴士停咗喺度唔喐嘅。仲有個牛肉火鍋添，新牛肉火鍋，話唔定今晚食下牛肉火鍋都好嘅。潮汕菜嚟到深圳係可以嘅嚇，價錢係198雙人餐。就翻嚟呢個路口啦，先頭咪喺度過去嘅咯。咁啊，先頭咧我就喺對面落車嘅，我記得係我過馬路過到嚟呢度，行過呢度呢個市場，又行過裏面都值得行㗎。地鐵站就應該喺前邊嘅，你跟住人流就得㗎啦嚇。話唔定有好多觀眾比我還要熟啦，一團咁去食好嘢啊！先頭我喺對面落車嘅，買薑添啊，交關。先頭就喺呢度出嚟嘅市場配鎖匙呢度，仲有清遠稻香麻雞。嗱，你寫得麻雞咧就識地清遠就麻雞廣式早茶。星期一到星期五10點半前埋單，係6點8至喎，深圳都要咁樣先得㗎，正常嘅呢度。咧行多幾步就已經係地鐵站嘅，仲見到路上好多人，一係拎住買完啊拎住地鐵站啦，因為咧買咗就再去後邊街市嗰度買過咯，又或者係坐免費小巴，我唔知邊樣啊。因為事實上咧坐巴士係會方便過坐地鐵嘅，我覺得。一個咧咁，但係你又唔知佢幾時開車嘅。湖南土菜添，凍凍地又想食下湖南菜添啊！今晚再講啊！哇，叔叔幾有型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小食店啊，各種潮汕啊、湖南風味啊咁啦，都好多啊！對面仲有台灣風味添。終於咧嚟到呢度啊，地鐵站蓮塘站啊！咁巧咧，原來我就 book 咗呢個酒店啊，全季啊，都係住翻全季好啲啦。跟住就仲停喺關閘嗰邊，我要駛翻架車過嚟先，同埋要去叉電咯。都幾好嘅嚇。嗱，我就喺嗰個方向過嚟，你行幾分鐘就到㗎，幾好幾好。咁我而家先去坐翻地鐵去翻關口嗰邊先。終於又翻嚟蓮塘口岸，哇！咁鬼多人嘅，又去飲食啦，梗係我行呢邊。我要經過商場翻落去負3樓，咁樣嚟去攞車嘅。哇！爭啲夾親添呢邊。個方向就係去翻先頭個市場嗰邊。地鐵出嚟就係咁啊，A2、A3 出口。我咧就都唔知咩出口啦。我要去翻蘭亭國際名園 A2，冇錯啦 ，A2 呢度。咁啊，羊城通嘅好處咧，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啊，先頭坐巴士又得啦，咁啊地鐵都得㗎嚇，嘟咁啊出到去㗎啦，都好方便嘅。不過咧，長者好似喺深圳有優惠，哇！呢邊北京路地鐵站咁喎。買餸啊，肯定係哇要過安檢㗎嘛，幾鬼多人。多人過羅湖應該多人過啦，我覺得。
咁樣嘅，又多唔過深圳灣咯。呢度係地鐵站個通道嘅，已經係擺賣緊咯喎。都係會有洗手間嘅，之後多人啊，個個都係買菜。往香港呢個係坐電梯，我繼續往前行，希望唔會行到去香港啊！如果係我行翻轉頭咪得咯。啱啦，一出嚟咧就係呢個麥當勞同埋漢堡王門口，咁就喺嗰度落翻去我個停車場咁就係㗎啦。真多人啊，先頭手扶梯上嚟嗰度，仲多人過，好似去北京路咁咯嚇，咁多唔過嘅，其實係呢度蘭亭國際摩喺度落翻去就得㗎啦。商場係10點鐘開門嘅，未開門咧已經有好多人喺門口。等住入去㗎啦。咁喺右邊咧落去個水會，啱先我行過啦，係冇路嘅。左邊呢度就有配眼鏡，前邊係甜品，咁啊仲有得上嘅，上邊應該係餐廳啦，荔枝木51樓，好似幾出名添嘅。呢邊仲有蛋糕，又或者甜品啦，係啊，綿冰啊，早幾日同老婆就想食呢個，麵包好香。焗好嗰啲葡撻15蚊4個，還可以啊。甚至乎呢邊仲會有呢個芝士啲蛋糕賣。後邊呢度仲有泰國菜啦，同埋茶餐廳咯。咁嘅嗱，好啦，咁啊依家咧，我哋離開咗停車場，哇，都幾貴啊！咁係呢啲咁靚嘅地方，梗係貴㗎啦。收咗我25蚊，我停咗2個幾鐘頭。好似係第一個鐘頭15蚊，之後5蚊咁上嘅，咁啊都啱㗎啦個數嚇。接落嚟我而家咧去叉下電先，因為即係費事啦。唉，深圳呢邊咧，哇，即係考牌咁啊！即係叉電又唔係咁容易啦嚇。我揾到一個，咁啊搞掂之後咧，我就先至再過翻去先頭咧買餸嗰度嗰個酒店啊。咁仲可以反腐嘅，哇！啲路窄到，如果咧我哋廣州人咧，要去香港揸車喎，我覺得落去之前要先上嚟深圳鍛鍊下先得啦。哇！嗰條路窄到，同埋喺香港呢啲彎位應該都係好快過㗎嚇，好急就過到㗎啦，唔似我哋要呢啲位就要停低睇嘅嚇。哎呦！繼續往前行咧，就翻返去蓮塘口岸嘅，咁我當然唔係往嗰個方向行啦，我喺前邊往右轉，咁啊10零分鐘喺一個商場嗰度有免費電充啊，今日係平價電啊，專程過去就係特斯拉嘅嚇，多車嘅喎，呢邊都唔似話去到蛇口嗰邊咁人都唔多過嘅噃。睇先，右邊呢條路，同埋喺深圳揸車咧，香港觀眾有冇揸過上嚟啊？我唔知啊，一定係要打燈嘅，唔打燈咧就好麻煩嘅，覺得好重嘅。喺呢度講，左邊就文錦渡口岸，右邊就布吉。咁啊，唔係泰國嗰個布吉啦。向右前方進入輔路，往G25快國路方向行駛。踏入主路後，即刻向右前方行駛。走右邊3車道，即將向右前方進入輔路，往G25快國路方向行駛。向右前方進入輔路，
咁另外咧喺呢邊揸車都確實見到港牌車嘅比例高過喺廣州好多倍，好正常嘅。包括先頭喺停車場亦是如此嘅。深圳人揸車真係咁。我以前識一個深圳人，以前嘅部門主管總監啊，都係深圳人。啊，揸車急到啊！好，喺呢度吸埋去。咁但係深圳呢啲路啊窄還窄，就效率係高過廣州好多嘅。好老實講啊，廣州嗰啲一路都係燈，真係眼都冤啊開到。呢邊咧就眼急手快就得㗎啦。有少少似香港嘅，我覺得。呢邊揸車有少少似香港嘅，冇錯冇錯。咁越嚟越近羅湖呢邊咧，就開始會見得更多高樓大廈㗎啦。先頭嗰邊咧唔多嘅住宅樓多咯，高樓大廈就係呢邊就可能啲寫字樓多啲啦。我都差唔多到啦。呢度仲有天河城添。走右邊車道，即將靠右喺輔路行駛。嗱，呢啲係最乞人憎嘅，即係你咁樣攝出嚟咧，按法例咧都唔係講唔通，但係你唔好出咗嚟玩手機啊嘛。唔係怕你快，最怕你唔睇路嘅，係嘛？我喺呢度轉右嘅。然後150米轉左。呢度係一個購物商場嚟嘅，都幾多人㗎喎嚇。即將係 T 字路口轉左，請注意。嗱，佢係唔會讓你嘅，係咪？請規範停車。係咪？佢只不過一部電雞嚟嘅，嗱，哇，幾刺激！呢啲我全部喺廣州受到慣晒，我咁啊喺度揸到抽筋一次。唔好講咁多。重嘅區域呢度勁啊！我未嚟過㗎。呢度咧係賣珠寶㗎，賣黃金㗎，水貝啊，好似叫做。隔離呢個商場，哇，都好大喎。我充緊電，附近行下睇下望下，咁啊好繁忙嘅呢個區域。食螺絲粉嘅嚇，我估仔早幾日有觀眾留意，咁佢話喺上下九買銀啊，買得唔純正，梗係上下九點會買呢啲？唔得嘅，唔好制啊！至於係咪呢邊有得買咧，我梗係唔識啦，我未買過。買牛雜我就知呢度食牛雜嘅，咁樣食粉嘅，好似仲幾好食咁喎。其實我又有少少肚餓，但係咧特斯拉充緊電係不能夠行咗去。呢邊仲有銀行啦，呢邊上去就係寫字樓呢個，咁前邊就係健身。嗰啲外賣哥哥啊，攞餐啊就咁啊擺落個箱度咯。咁嗰啲客人咧就會落嚟呢度攞翻佢個外賣㗎啦。一個水貝黃金交易中心好出名㗎嚇，上邊仲有健身添，但係呢個地鐵站就封住咗嘅。隔離仲有呢個全部擺滿電雞，好正常㗎啦。對面好似都幾旺啊，嗰個唔好行咁遠啊，都係。呢度就有仲有腸粉添喎，好搞笑嘅，係啊，麗銀腸粉。麗銀撞板嘅機會咧係細過銀記，銀記如果唔撞板其實都唔係話嘅，都會有一個間得嘅，但係撞板機會好大嘅。麗銀就唔會啦，好多㗎嚇。呢邊好多都係賣珠寶嗰啲大廈，對面係應該。仲有披薩添，對面嗰個商場，大家睇唔睇到幾多燈籠？應該都係好旺嘅。不過我唔買，冇必要行嘅嚇，自己仲要擒過去，好囉嗦。同埋我見到地鐵站嘅，行下呢度啦，哇！一定要小心先得㗎。嗰啲電雞好似開到喺 highway 咁快嘅。下邊就係黃金交易中心，唔落去啦。
哦，水貝珠寶總部大廈有星巴克，咁裏邊應該都會有啲餐廳嘅，唔係淨係黃金嘅，黃金都要食飯㗎，即係唔係買黃金嗰啲人都要食飯嘅，或者飲杯奶茶咁都要㗎。肯德基啊，負一，中午食飯呢個時段，呢邊咧聽到廣東話嘅機會係少得多嘅。亞朵酒店呢度，記住喎，水貝好食街喎，係咪可以行下咧？喺呢度落去啊，行下咧，應該都係一啲快餐為主㗎，就俾嗰啲人嚟採購嗰啲人食嘅咯，炸雞、糖佬呢邊係 KFC 啊，前邊。呢度仲有拉麵添喎，豬一喎，仲要係呢間喎。係食咩粉啊？泡菜粉啊，都20幾蚊份啊，冇肉嘅喎，有肉嘅。前邊就遇見小麵同埋呢個湖南飯咯，又或者水餃。多人啊！哇，前面嗰度仲要排隊添啊！究竟係食咩咧？佢係食嗰啲。食嗰啲飯啊，即係咩咧？你要1號餐幾多錢嗰啲應該係逐份叫一份菜啊，10蚊咁樣，最尾埋單咯，快啊嘛！我唔肚餓啊，仲有咧，如果應該唔記得辦港澳簽注，應該係可以喺度搞掂嘅。八下先，輕機。呢就盒馬先生喎，可以行下。前邊呢個係食麻辣燙喎，一盤咁。呢邊係食粉咯，雲南米線。呢個添以前我好中意食嘅，但係疫情嗰陣咧，而家好少。呢度仲有地鐵站嘅，嗰度寫住，應該我斷估應該水貝站啦嚇。盒馬先生。咁好啦，嗱，影片咧，上晝嘅影片到呢度為止先啦，我就唔行啊，盒馬先生，我想翻去等充電好過啦嚇。基本上就係咁，下邊呢度就係我哋啱先經過啊，唔行啦，賣珠寶嗰度啊，嚇，大家有機會自己翻嚟睇嘅，因為我都唔識，因為講都冇用嘅。咁下個環節開始應該我哋係會翻去酒店 room tour 嘅嚇。如果肚餓就喺嗰度買啲小食食下咁咯。咁留翻今晚早啲出去食嘢好過啦嚇。下一個環節見，有人去 room tour，不過全季酒店都冇咩 room tour。